元素有種完成咗個階段嘅感覺咯，即係有種將之前真係實驗過嘅嘢或者係試過嘅嘢，真係呈現俾觀眾睇啦，第一次正式地俾咁多人睇到啦，係都期待個 feedback， 同埋都需要時間再諗下自己個作品係點樣樣。我諗好多諗緊自己個創作，即係當中有好多要思考同埋都 lost 嘅地方啦，咁所以都多謝唔同階段，即係例如好多 mentor 或者係我哋上嘅 workshop 啊，或者係我自己嘅 team 會 keep 住俾好多嘅建議或者鼓勵，或者俾好多嘢我去思考咯。成個過程，我覺得獲得嘅比起最後即係好似 show 咗個成品出嚟呢樣嘢之外，我覺得過程重要嘅係同我嘅 dancer 啦，或者我成個 team 去溝通嘅唔同細節，我都覺得係好多唔同學習嘅地方，所以比起你話真係最後 show 嗰陣嗰個滿足感，我反而而家會諗翻多啲係成個過程入邊點樣同唔同人去溝通嘅嗰啲過程。即係開頭會對嗰件事好，即係對呢個字好陌生啦，或者可能對兩件即係街舞加劇場呢兩個字拍埋，就好似兩件事 A 加 B 加埋一樣咁樣。但係經歷緊嗰一年嗰陣咧，其實吸收咗好多出邊對街舞劇場嘅了解嘅，即係佢哋可能覺得將街舞嘅舞步擺入劇場度就係街舞劇場啦，或者要用一個好劇場形式去處理街舞嘅動作先可以係街舞劇場。但係我覺得呢個開放性同埋個自由度其實一直擺喺無論係編舞或者觀眾，佢都可以有時間或者有空間去思考街舞劇場係啲咩咯。即係我仲未揾到個答案嘅，但係我覺得得意嘅係我哋今次8個好似都某程度上對呢樣嘢有唔同嘅理解，所以先會有唔同嘅呈現出咗嚟咯。我覺得大家理解街舞劇場呢樣嘢都好唔同，但係都有趣，因為始終我覺得香港比較少有街舞劇場呢個創作啦，咁所以我覺得每個人睇呢樣嘢嘅視覺都好唔同，咁所以咁樣集合埋大家唔同嘅角度去理解，我覺得呢件事先更加全面，亦都更加可以引起更加多即係香港呢個地方對於街舞劇場呢樣嘢嘅討論同埋認識。